跟住咧就到本地好朋友歌友咯喎。咁我開頭揀嗰首咧，而家聽晚先唱啊，因為嗰首咧，我覺得唔好俾自己咁 heavy 啊。佢嗰首又係哇，原來嗰首好經典，比呢個六百年更經典，即係我經典嘅意思，即係六位。係啊，更耐咁樣咧，就嗰只真係好堅，嗰只歌好犀利嘅，咁啊，即係來頭大嘅其實，但係好多人唱，好多人好及嘅，咁咧，咁啊係話。即係99年，即係統計嚟講係改編得最多嘅歌啊！即係好多版本。聽日先唱嗰只咁啊 ，Spanish 嘅咁啊，被改編得最多嘅 Spanish 歌，即係最多 cover 嘅 Spanish 歌嚟嘅嗰首係咁啊。講完應該知係邊首啦。咁啊，聽日先唱啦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已經有一個主題做呢一個經典時空。OK， 所以咧今日我就幫啊本地好朋友歌又揀過另外一首啦。頭先發覺原來我都唔識唱喎，中間唔記得，即係唔知。我記得我當初可能唱過一次，嗰次中間嗰段都可能就唔知點樣唱咗佢。咁所以頭先又要學翻啊，咁啊嚟啦。陳慧嫻姐姐嘅《紅茶館》啊，我哋諗呢只歌就諗住去下午茶啦。咁啊，當然獨白嗰度我就會變咗我嘅卡數啊。茶馆情侣都挤满，依依爱还未觉闷。跟你一起暗暗喜欢，热爱堆满你身边伴，情侣一半。红茶杯来分你一半。感激这夜为我伴，跟你一起我不管，热吻杯中满，摇杯钟情赠你一半，爱意我眼内对你在呼唤，怎么竟不知道杯中吻铺似你这般美丽会心中爱恋，惩罚你来后半生保管。红茶馆情深我款款，怎么你在望窗伴，我爱一生与你一起做你一半，你的生命另一生命。